出邊茶樓幾百蚊一份嘅花螺鮑魚雞煲，點解我哋喺屋企硬係整唔出嗰種味道嘅呢？其實呢，99%嘅人都漏咗一個關鍵步驟。今日呢，就將正確嘅做法全部分享俾大家。嗰啲雞肉呢，索晒啲海鮮嘅鮮味，就算你未整過啊，都可以好輕鬆咁整出嚟嘅。今日我哋用到嘅食材係半隻走地雞、半斤蝦，同埋5個去咗殼嘅鮑魚肉，仲有1斤嘅花螺。我哋先搞掂啲雞肉先，洗乾淨之後斬成細嚿，放入碗入邊簡單咁醃一醃，加少少薑絲、少少胡椒粉、半殼生抽，再加少少鹽，再整翻少少白糖、2殼蠔油、1殼生粉，用手將佢揸勻之後淋翻2圈花生油，繼續將佢揸勻，醃翻佢10分鐘左右，咁就可以啦。趁住呢個時間呢，我哋將花螺放喺鹽水入邊浸翻佢10分鐘左右。淡鹽水呢，可以將啲沙同埋邋遢嘢呢浸出嚟嘅，浸完之後沖2沖呢，咁就乾淨晒噶啦。大家睇下，浸咗好多邋遢嘢出嚟啦，撈出嚟沖翻乾淨，再填乾水分。鮑魚洗乾淨之後呢，喺上邊界翻幾刀，咁樣呢又好睇，仲可以掛住啲醬汁。啲蝦洗乾淨之後呢，剪咗個蝦頭，去咗啲蝦線備用。下邊我哋嚟調一個萬能嘅醬汁，喺碗入邊加翻1殼生抽、1殼蠔油、1殼生粉，再加半碗仔清水入去，揾隻羹將佢攪勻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好食嘅家常菜，中意嘅話呢，可以點個小紅心，關注支持一下，唔該晒大家。跟住我哋燒整一煲滾水，加翻幾片薑同埋1殼鹽，等水滾咗之後，將啲花螺放入去，煮到有少少開口呢，咁就可以撈翻出嚟啦。呢一步呢，可以踢咗啲螺嘅腥味嘅，而且呢，仲可以提前入翻個底味。再另外起一隻鑊，油熱之後，將啲醃好嘅雞肉呢倒晒入去，煎到佢兩面金黃，嗰啲雞皮開始飆油呢，咁就可以啦。跟住我哋將啲薑蒜啊、沙薑放埋入去，爆爆佢。跟住加埋啲蝦啊、鮑魚入去，炒到佢變色之後，再將啲花螺倒埋入嚟。再淋翻啱先調好嘅醬汁，兜兩兜佢，等每一樣食材呢都掛到啲醬汁。冚翻個鑊蓋，開大火焗佢6分鐘左右。時間到啦，我哋睇睇，哇，真係色香味俱全啊！我哋再加翻啲青紅椒啊、蔥段入去，開大火收汁佢1分鐘左右，等啲香料嘅香味呢全部融入啲肉入邊，咁就可以出鑊食得咯。嗰啲雞肉呢，嫩得嚟係好爽口嘅，嗰啲海鮮呢又夠晒鮮甜，醬香味非常之濃郁，嗰啲湯汁用嚟撈飯啊都夠餸2碗啊！而且做法呢仲好簡單，食材又新鮮咯，比茶樓嗰啲呢抵食好多。學識嘅朋友呢，快啲收藏起身試一試啦！最後呢，唔好唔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！